利益咧？今日分享呢個故事，主題叫做坐過班車意外渺禍。哇！一聽落之後，大家有時搭車都會驚下有冇事㗎。今日咧嚟聽下呢個故事發生咩事啦。第一件事咧喺一個村入邊，呢條村入邊啊嚇，大多數嘅村民咧，佢文化水平都唔高嘅，亦都唔注重信仰。相信其實好多人咧身邊都係咁樣嘅，雖然有文化水平，都係唔信嘅。不論咩宗教都好啦，我就係信自己，係咪啊？我唔信其他人嘅，我信自己。好多人係咁。喺呢條村入邊咧，有一個女仔，佢係好相信佛教。唔單止咁樣喎，佢自己皈依三寶，每日咧都誦讀淨土嘅經典。淨土嘅經典咧，最主要有三部。邊三部淨土經典咧？無量壽經、觀無量壽經同埋佛説阿彌陀經，三部淨土嘅經典。點解成日強調呢三部係淨土嘅經典咧？因為呢三部經咧，其實係同我哋講㗎。其他經咧唔係同我哋講㗎，即係聽完大家未必明，明咗又唔識做，做又做唔好，到最後都係冇乜用。唯獨是淨土三經係真係為我哋嚟講，目的就係話俾大家聽，喂，念佛去西方極樂世界啊！呢個女仔係做到啦，成日讀誦呢個淨土三經，仲要成日持念南無阿彌陀佛，佢仲要勸人念佛，叫做自行化他，勸其他村民喂，念佛啊，念佛好啊！因為佢平時都中意幫人，所以啲鄰居都成叫佢讚佢做善女人。呢個係鄰居讚佢嘅。不過話俾大家聽，今日大家去念佛咧，阿彌陀佛已經讚大家係善男子、善女人㗎啦。不過呢個女士俾鄰居讚啊，呢個真係善女子嚟嘅，善女人。咁點咧？讚佢咯喎。有一日呢個善女人啊嚇，著到好光鮮啊，好靚嘅衫，諗住去寺院參拜嘅。咁去寺院參拜咯喎，著到好靚咁樣。一早咧就等車去寺院㗎啦，企喺個巴士站度等。我早到咗喎，架車未嚟，咁點咧？念佛咯，係咪先？好專心念佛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咁樣，揸住念珠喺度念咗好專心，之後唔記得自己等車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？你可能話好專心咁樣睇住個電話，佢就啱啱唔係，佢係好專心咁樣念住佛喺度擺住念珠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。嚟嗰陣時一想，咦，係喎，搭車喎，點解車好似未嚟嘅？唔緊要啦，可能遲到啫，再等啦。等咗好耐都等唔到架車，直頭去到中午時段，講咗好耐啦。哇，越嚟越熱，個太陽升起埋，真係好熱。等咗好耐都未等到嗰班車，咁點咧？冇辦法啦，都晏晝嚟啦，諗住一早去寺院參拜，咁耐部車，咁啊翻屋企啦。咁啊有啲失落啦，哎呀，去唔到參拜添，算啦，唔緊要啦，翻屋企啦咁樣。於是乎咧，就行翻屋企。咁啲村民就見到佢就話：哇，喂，阿善女人啊，佢又話念佛好嘅，念佛連車都唔嚟接佢拜佛啊！你話我幾好啊？哎呀，乜都拜唔到啊！啲人把口又唔衰嘅，係咪啊？幸災就樂禍噶嘛。平時讚你善女人，一搭唔到車，哎呀咧佢渣嘢啦，有事啦，搞唔掂啦，佛菩薩都唔保佑佢啦，冇車搭啦咁樣。咁於是乎咧，個女士仍然都一句説話都唔出，平平靜靜咁樣，我有我念佛，你有你講是非，就係咁樣啦。呢個都難做到㗎。你諗下，邊個學到佢咁啊？
平時等車係專心念佛，人哋話你兩句真係當佢耳邊風，你係啱相反，好專心睇手機，人哋話你兩句即刻話翻人，所以完全係兩種唔同嘅人嚟嘅。不過唔緊要，呢個善女人仍然一粒聲都唔理，人哋講乜咪講乜咯，由得佢。佢覺得念佛好就得㗎啦。後嚟發生咗一件事，啲人問翻：喂，唔係喎，架車真係嚟咗嘅喎，架車係有到個站，係有經過過去到呢個站嗰度嘅喎。而最有趣嘅係呢一架車過咗呢個站之後，係發生咗交通意外，同一個貨車相撞，車上全部嘅乘客受咗傷，甚至乎有啲人撞親條腰骨，搞到係全身癱瘓。嚇！架車真係有去到個站嘅喎，跟住架車過咗個站之後就出事啦。咦？咁點解個女士冇上到車啊？大家開始諗下，係咪專心念佛啦？定係其實佢嗰陣時睇緊手機啦？好啦，跟住咧，原來呢個女士真係好慶幸，真係冇上到呢架車，就冇事發生。其實原來呢架車的而且確係有經過個站，發生咩事咧？因為嗰日好熱啊，個女仔記得，咦係喎，嗰日我着到好靚㗎嘛，好熱啊，我覺得企喺車站度等好辛苦，於是點咧？佢又行咗去隔離揾一個有遮陰嘅地方，坐咗喺地下度念佛。咁一般嚟講咧，你知喺村落嘅咧，巴士站咧，見到如果有人坐喺度咧，架車都會響下安嗶嗶問你上唔上車㗎嘛。咁但係竟然嗰次個司機係見唔到有個人坐喺地下，亦都冇嗶嗶咁啊，點咧？飛站，就係因為呢一個飛站，呢個善女人上唔到架車，跟住架車就出咗事。通過呢一次經歷，呢個善女人佢嘅念佛嘅信心更加堅定。當所有村民都知道呢個前因後果之後，仲會唔會話佢？哎，你睇下佢佛都唔好有佢，佛都唔俾車佢搭，即刻收聲咯喎！個個都有變到咩咧？180度，哇喂，好讚歎啊！真係佛菩薩顯靈啦！呢一件事自此之後咧，就傳到街知巷聞。所以自此之後，大家臨上車之前都會念一句南無阿彌陀佛。呢一個就係一個好簡單嘅故事。其實印光大師咧以前講咗一個開示嘅，佢話咧：小兒